大家好啊，咁又同大家傾下偈啦。咁啊，上次同大家講咧，係呢一集咧就會同大家分享下喺1985年到86年我喺東星嘅一啲嘅經歷啦咁樣。咁啊，其實咧回顧翻當時咧，其實嗰個球季咧對我嚟講咧，喺我人生裏邊咧，足球經歷裏邊咧，都算係幾特別嘅一年。喺表面上睇咧，就係一個好唔如意嘅一年，咁但係其實上咧係一個非常非常好嘅經驗，亦都俾我呢個當時咧曾經被譽為係當紅炸子雞嘅教練咧一個好好嘅一個訓練一個經歷，甚至可以講係一個教訓。咁當時係喺我啱啱喺呢個合試啦，喺84至85年咧係搞得好開心。咁啊，亦都係真係有啲成績，咁啊變咗咧喺球季完嘅時候咧，咁同阿丁生有啲喺嗰個球員人工裏邊嘅拗撬咧，而造成我想離開啦咁樣。咁喺嗰一刻咧，咁啱咁巧咧，阿霍生咧，阿霍英東先生嘅東星隊咧，就派咗阿陳棟球先生咧嚟揾我咧，就想我去教東星。咁嗰陣時咧，喺大家個接觸裏邊咧，就知道咧，阿霍生係想係將東星咧係改革下嘅。咁因為大家知道咧，喺嗰個球季之前咧，東星好多年來咧都係被形容為太子兵啦，又或者係比較少喺一啲嘅長遠嘅訓練裏邊去做啲嘢啦咁樣。咁就想改革一下，咁嗰陣時咧，我自己咧就啱啱喺合試做得咁開心，亦都做得咁好咧，所謂咁俾好多傳媒咧，亦都捧到上天，咁心諗好好嘅，哇！如果改革，我可以盡量啦去可以做啲嘢啦咁樣，所以咧嗰陣時個目標咧就係諗住，橫掂佢好多球員都解咗約啦，咁我要重新組織隊波，雖然係困難啲，但係應該亦都俾咗我好大嘅自由度。咁所以嗰一刻咧係好有信心。咁但係其實咧喺整個過程裏邊咧，終於我學到一啲嘢，就係你可以好有信心、好有決心去做任何嘢。咁但係咧係必須要懂得去成熟咁去處理所有嘅嘢。咁嗰一季咧，我係好彩咧，有一個即係全權去組織隊波嘅權力。咁連領隊阿鐘哥阿陳棟球先生都唔會干預我嘅。咁我咧嗰一刻咧就大部分嘅東星球員咧有合約嘅都走晒啦咁樣，咁點咧咁樣？咁嗰陣時剩翻落嚟係東星嘅仍有約嘅球員，會留翻喺東星咧就得陳樹明啦、梁建邦啦、鄭偉雄啦咁3個嘅啫。咁我即係話咧，成隊波要重新去組織過。咁唯一可以知道嘅咧就係阿霍生咧就話會嘗試去揾一啲國援咧嚟幫手。咁會揾到佢咩咧？就揾到以前中國國家隊喺中場好出色嘅劉利福啦，廣東隊亦都係國腳嘅歐偉霆啦。咁再加上咧就係當時已經嚟咗香港一屆嘅張增榮啦，呢個喺梅縣出身嘅球員。咁最近我知道佢喺佛山。咁張增榮都係比較年輕啲嘅啦，呢個翼鋒球員。咁我就開始咧自己去揾其他球員啦。咁嗰陣時心諗咧就係揾一啲經驗好嘅球員以老帶新啦。咁而且喺嗰刻嚟講可以揾嘅球員都唔多。咁結果咧我就揾咗陳世芳啦、陳國樂啦兩個跟過我喺荃灣嘅球員啦，何國良啦咁樣。咁然後咧就揾咗阿陳偉超。咁超仔嗰陣時咧，啱啱都係初出道，咁我覺得佢好有活力呢個球員，咁係亦都後生，嗰陣時係大概19歲啦，咁希望佢可以咧
係有長遠發展啦。咁啊揾咗李世昌啦、阿世昌同埋阿胡錦良啦，咁就呢條後衞線就係咁上下啦。咁啊當然啦，我亦都揾咗通天老倌阿盧福興啦，因為嗰陣時心諗阿盧福咧係可以打一邊閘又得，打中場又得，甚至有時打清道夫都得嘅喎咁樣。咁另外就揾咗李桂雄啦。咁啊阿 Loon 咧就係嗰陣時心諗佢係最好嘅經驗球員，有佢喺中場咧帶住班波咧就應該會係個節奏感啊，同埋嗰個平衡會好啲啦。咁啊揾咗阿鄧祖成，阿鄧柱成個細佬。咁嗰陣時咧佢都喺南華會預備組有個幾好嘅表現啦。咁啊亦都係覺得佢幾有活力啦。咁啊 OK， 咁揾埋佢去踢中場啦。咁啊前邊咧咁就係揾咗阿麥敬芬啦、金守禮啦，呢兩個球員啦。咁當然加埋歐偉霆啊，呢個劉利福啊、張曾榮音。咁當時嘅諗法就係我有幾大經驗嗰個球員，又有技術水平好高嘅，好似歐偉霆同劉利福。咁上一屆喺合時踢前鋒都踢得有板有眼嘅麥敬芬，咁加埋一個咧係新秀嘅金守禮，咁應該咧我哋都有一定嘅戰鬥能力嘅。咁但係咧其實呢條數咧都計錯咗嘅。咁第一咧我就用翻係我喺合時嗰種嘅訓練模式啦，希望係以技術啦、適應嘅體能啦、適當嘅體能啦，咁去訓練。咁而技術上咧係希望喺隊形裏邊嘅組織每方面咧做多啲嘢。不過咧就好可惜咧，就係同合時嘅唔同咧，就係我哋呢班球員咧係來自好多唔同嘅球隊之餘咧，大家嗰個磨合期咧係發揮唔到嗰種嘅效果。咁再加上咧，我都犯咗一個幾大嘅錯，就係當時得一個真係可以覺得係幾有安全感嘅龍門就係陳樹明啦。咁但係其實佢都係啱啱成長緊。咁其他嘅一個位置嘅後備龍門嘅位置咧，我就揾咗一個比較少經驗，但係年紀都唔細嘅邱錦波啦。咁再加埋阿索夫我唔記得咗佢名啦。咁就係各位後生仔。咁呢啲造成咧，我哋後防咧就欠缺咗一個穩定性。因為傻炮當年咧，佢都仲係比較未成熟。咁我亦都唔冇足夠嘅後備門將去俾到壓力佢，令到佢咧就係變咗係差唔多係一定係佢打正選。咁造成咧喺嗰個過程裏邊咧，佢可能個壓力大啦。咁再加上咧，我哋一班咁新嘅球員阿世昌胡錦良咧，喺強大嘅壓力之下咧，好明顯佢哋發揮並唔暢順。咁阿 Loon 咧當時年紀已經係差唔多啦，比較大咗啦。咁阿盧福喺精工咁多年咧，經驗係無可置疑，技術都無可置疑。咁但係咧就個活力咧已經係冇以前咁咩啦，咁好啦。咁而劉利福需要時間適應，歐偉霆係可能係三個外援裏邊表現得最好嗰個。咁但係有啲孤掌難鳴。咁點解咧？因為好多時我哋做到嘅機會咧，往往把握唔到啊。咁當時麥敬芬可能係唔適應嗰啲要組織嘅做法入去啦。咁你佢去衝去撞就得啫。咁而嗰個發揮得唔係好流暢啦。咁金守禮亦都係啱啱叫做出道啦。咁佢又嗰個比較亂咗少少，咁好多時候機會都冇辦法把握到，咁而造成我哋開季開得好唔順，更加咧喺嗰幾場賽事咧犯咗一啲好唔應該錯嘅錯誤，而導致到咧我哋明明可以攞到分嘅波，或者甚至有機會贏波嘅波咧，變咗輸波。咁而我係做得唔係幾好喺呢方面咧，檢討方面係。可能我唔想俾球員太大壓力，反而好多時冇好強硬咁指出佢哋嘅問題所在，咁造成咧
喺一路落去咧都冇話暢順，咁啊好遺憾啦！喺我個即係咁差嘅帶領下啦，咁啊去到喺仲有3場波度啦，球季我哋已經係肯定降咗班。咁當然啦，咁我被解僱亦都係好合理。咁啊不過呢一年咧就俾咗我經驗，就係學曉咗，其實咧一隊波好咧真係唔容易啊！雖然我做過幾次，但係一隊波出現問題崩潰嘅話咧，其實係隨時都會出現。咁呢一個經驗咧亦都俾咗我教訓，就係話無論你做得幾好，其實你都要一定要提升同埋喺唔同嘅角度咧去增進自己嗰種嘅能力。咁尤其是作為一個教練咧，你係有呢個好大嘅責任啦，隊波嘅成敗啊，你要負責㗎。咁結果咧，我係被解僱啦。好彩當時咧，我都一路都仲喺 TVB 有講波啦。咁而更加喺86年世界盃講足咁多場嘅決賽周嘅賽事。咁如果唔係嘅話咧，85至86嗰年咧，我真係一個幾沉痛嘅一年嚟嘅。咁亦都可能調翻轉講咧，橫掂因為嗰陣時我亦都係又喺 TVB 講波，咁亦都分咗散。因為嗰陣時 TVB 播嘅波唔少啦，咁世界盃進軍呢個墨西哥，咁跟住又平時又有好多嘅歐洲波播啊成咧，咁會唔會係我自己唔夠集中咧？我覺得都係可能係一個問題嚟㗎。咁唔緊要啦，嗰年真係好遺憾啊！我將東昇呢隊喺香港足球頂級聯賽好幾十年都有一定嘅影響力嘅球隊咧，係喺我手上降咗班。咁嗰下咧我係責無旁貸嘅，咁亦都俾咗我個好經驗。咁事實喺後期咧，呢啲經驗對我喺足球裏邊嘅過程咧係幫助好多。咁遺憾嘅就係要對霍生啦，同埋對東昇嘅球迷咧係要道歉啦，因為係我做得唔好。咁喺東昇一年咧，我另外一個體會咧就係當時香港足球咧大家都知道啦，我哋86至87嘅球季咧就係全華班。咁亦都因為呢一樣嘢令到我當時組織呢個東昇咧嘅諗法咧，就係我係諗緊下一個球季，如果全華班呢班人可能 OK 㗎啦咁樣。咁呢個亦都係處理得唔好嘅。但係咧喺同一個即係85、86球季咧，其他球隊都仍然好多外援啊！呢個亦都係另一個咧，我哋可能係出現問題嘅情況。咁因為咧隊波都有比較多嘅歐洲外援啊，咁甚至有好多個都係仲係我揾嚟嘅添。咁而相對之下咧，歐洲嘅外援對呢個喺香港嘅比賽嘅適應力同埋佢嘅強度咧，係比呢個國內嚟嘅外援係快嘅。呢個係當時係無可否認嘅事實。咁而事實上嗰陣時嘅外援嚟香港個價錢唔貴啊。喺英超成立之前咧，我哋香港係完全係負擔得起咧喺英國揾外援嘅。咁大家知道唔少知名嘅外援都嚟過香港啦，係咪？咁我哋喺呢一方面咧，點解80年代至90年代我哋可以有咁多個頂級外援嚟咧？主要就係當時嘅足球世界嗰個薪金咧，唔係好似喺有英超之後咁樣嘅天文數字。咁所以咧，我哋香港係負擔得起嘅。喺86年呢一個沉痛教訓之後咧，咁我86至87年咧，除咗繼續喺 TVB 做呢個講波之外咧，咁就去咗港會，因為嗰陣時其實都幾個心情唔係太舒服，因為第一次人生有一個挫折。但係咧港會就好想我咧，因為嗰陣時好多嘅以前嘅啲外籍球隊友啊，都好想我去港會幫手，有佢升一班，咁亦都希望咧我將佢哋嘅水準提升。
咁我就去咗港會咧做佢哋嘅球員兼教練，因為嗰時其實我唔係好大嘅啫，86年我都係30歲。咁啊喺嗰度咧，反而咧就體會咗一樣嘢。港會嘅球員咧，雖然佢哋係業餘，每個禮拜咧係練2次波嘅啫，就係星期2同星期4。咁但係咧，佢哋嘅態度咧係出奇地咧，可以即係話俾大家聽，佢哋嘅對訓練嘅態度咧，一啲都唔會差過職業球隊，而嚴格嚟講咧，甚至佢哋更加認真。咁啊，我好記得每一次訓練咧，無論我哋要佢做咩咧，佢哋都唔會投訴嘅。我要佢哋點做、點樣訓練、做任何嘢，佢哋都盡力做到足。無論佢係呢個港燈嘅CEO， 或者係百佳嘅呢個行政主管，種種嘅警司、律師都好咧，喺我面前咧，佢哋都係咧好貼貼服服做到足所有嘅訓練要求。咁啊，甚至每一次練波，佢哋仲要鼓掌，多謝我 say thank you，thank you Sammy 咁樣。咁呢種嘅態度同嗰個熱誠咧，係反而有時我哋喺職業球隊裏邊體會唔到。咁亦都因為咁咧，所以港會咧永遠都係升降機，因為佢哋可能技術好多方面或者體能未必追到呢個職業球隊，但係佢哋嘅態度咧，佢哋係彌補佢嘅不足。咁去到越早踢咧，佢一定係超班。咁所以佢成日都係咧降落去又升翻上嚟，降落去又升翻上嚟。咁甚至到後期全華班嘅時候咧，喺88、89啊至到90年代咧，港會仲可以做到咧係唔降班嘅。咁當然啦，我都有幸當時都係其中一份子，我又做教練又踢埋一份。我好記得嗰陣時全華班嘅時候咧，外籍球員啊喺職業嘅球隊裏邊咧係得巴貝利啊嗰3-2個入已經係香港出生嘅球員。咁對住全華班，再加上我哋大部分嘅所謂全華班球隊咧，都係一個重整期，好多個新秀出嚟，經驗唔係咁足，譬如好似歐偉倫咁，都要89年先至出現。比較好啲就係和仔啦，和仔嗰紮因為一路都有踢落嚟啦。咁阿山又開始領軍成熟啦，咁種種嘅嘢，咁先至咧係可以有足夠嘅10隊波去踢。咁而對住好似當年有一隊，大家如果記得嘅話咧，就係阿大哥大啦，洪金寶咧，同阿興哥何容興咧，係組織咗天天咁樣去踢咧，都係大家都係全華班為主咧。咁港會就好着數啦。咁嗰2年咧，我哋港會咧都唔使降班不特止啦，仲經常咧可以排喺個聯賽榜嘅中游。咁喺港會嘅體會咧就係港會係業餘球隊，但係佢有一樣嘢咧係真係幾令到其他球會羨慕，就係佢有自己嘅球場。當時嘅港會球場咧仲係真草，咁故此咧佢有自己真正嘅主場啦。咁喺主場攞分咧係真係其中一個重點嚟㗎。咁亦都係呢樣嘢咧俾我知道咧就係點解我成日同大家講啦，我希望香港能夠真正區域化、產業化足球，而每一隊波有佢真正嘅主場，最好係每一個區都有一隊球隊。咁樣去咧，可能係對球隊個生命力啦，對佢嘅訓練啦，對佢嘅歸屬感咧，可以有好大嘅幫助。或者每一隊波有個真係嘅主場咧，而政府又可以減少咗呢個嗰啲嘅經營負擔啦嚇。咁種種嘅嘢可能會造成香港足球咧有可能有一個新嘅局面。咁無論點都好啦，85至86年咧就係我喺表現上咧，我覺得我自己係唔係好理想嘅一年，但係咧失敗乃成功之母。
嗰一年嘅經驗咧，亦都帶嚟我後來咧好多嘅體會啊，好多嘢咧做喺度決定啊，或者做一啲事嘅時候咧係會更加成熟咗嘅。咁好啦，咁東升就係咁上下啦。咁亦都係粗略咁同大家講過啦。我喺港會咧係其實由86年去到91年我做米芝路嘅領隊之前咧，我都喺港會嘅。咁當然廣播啦，又做過跟過李國華去喺 AIA 做一個保險經紀啦。咁種種嘅嘢我都有做過。咁又做過義工啦，因為港會喺呢個業餘波啦，咁我去 YMCA 教人哋 fitness 咁之類嘅嘢咧，咁佢一路咁生活嘅。咁體會咗好多嘢，因為有機會跳出咗呢個 comfort zone 即係離開咗呢個全職業嘅足球圈咧，咁你先至可以睇到好多世事，可以感受到好多其他嘅嘢，而呢啲嘢咧其實係對一個人嘅成熟好緊要，即係因為個眼光闊咗啦嘛。咁亦都係即係終身受用嘅。有時所以話咧挫折唔緊要嘅，最緊要咧就係大家點樣去體會個過程，學到呢啲嘢。咁好啦，東升嘅嗰個情況係咁，嗰幾年我係咁嘅情況啦。咁喺呢度咧，我完結之前咧，想回覆一啲朋友嘅一啲問題。咁有啲朋友咧就同我講：喂，Sammy點解咧？呢個足球總會咧，佢哋係話你係不受歡迎嘅人物咧咁樣。咁我其實好老實講，點解我都唔知嘅，因為我同足總嘅交接其實除咗我曾經係足總嘅香港隊嘅助教兼翻譯之外啦，咁當然啦，我係球隊嘅教練球員，咁喺球員時候都俾人突過停賽，種嘅嘢都係一路相安無事，甚至喺89年我仲安排過曼城啦，呢個英國職業球員會嘅球隊啦嚟香港對麗新同埋呢個伊波路咁樣一啲嘅外隊賽事啦，又安排過劉活志去中國踢波，咁種嘅嘢咧，我本來就諗唔到我同足總有咩問題。咁但係其實我一路都唔知㗎，我第一次知道我係黑名單咧，所謂不受歡迎人物咧，就係喺2010年，我帶伯明翰翻嚟比賽嗰陣時，我先知嘅。更加奇怪咧，就係我喺2002年至2003年嘅球季，我仲係我個體育用品牌子咧贊助咗足總嘅。咁所以諗嚟諗去都唔明我點解會係不受歡迎人物。咁因為理論上咧，如果係被列為黑名單又好，不受歡迎人物都好啦，都係好應該咧，足總有一個正式嘅公佈啦，亦都會話俾我聽，你犯咗咩錯，我要罰你乜嘢，罰幾耐，即係等於去法庭判你有罪，咁判你坐幾耐監，你犯嘅咩罪，種嘢都應該係公開嘅。咁但係咧，我真正知道咧，就係當我安排伯明翰嚟嘅時候咧，咁我嗰陣時成日都要香港英國咁飛啦，我要管理球隊啦。咁我負責安排伯明翰喺球季完咗咧，就係翻嚟香港踢一場，跟住去北京，跟住去遼寧，咁踢一個叫做集善中國行嘅賽事，一個季前集訓。咁一路都同香港場波啦，就一路都同當時嘅足總主席梁孔德咧去溝通嘅，去安排嘅。咁當所有嘢都安排好啦，咁就喺2010年嘅7月21日咧，就喺香港踢㗎啦。咁喺比賽前咧，就係3日到啦，我哋開記者招待會。咁我準備去
代表白雲案出席呢個記者招待會。咁但係嗰一日個記者招待會就係11點幾啦。咁朝頭早9點鐘咧，就我個秘書咧就收到足總有個電話就話你哋可唔可以咧叫阿余生唔好嚟，可以有記者招待會？因為阿余生咧係我哋黑名單嚟咁樣，我冇辦法明白，咁真係好奇怪。咁如果我係黑名單，點解唔一早公佈，唔一早同我講，而且亦都接受過我贊助足總亦都係應該一早話俾我知，咁你點解接受白明翰翻嚟香港咧？係咪？咁所以我都覺得好奇怪。咁結果咧，我就叫咗我哋嘅 CFO 咧代表我上台啦。咁但係我都有去到足總嗰個嘅招待會。咁真係好奇怪。好難理解嘅咧，就係無論你罰一個球員停賽，甚至有啲球員被終身禁賽，你都要俾個理由出嚟㗎。咁而點解足總無比咧？咁其實真係一個好難接受嘅一個事實。唔明點解當時嘅足總會係咁。咁而事實上咧，其實喺事後諗翻啦，我又唔覺得我有乜嘢同足總有一啲去到咁大問題嘅嘢，亦都唔明點解會係叫做不受歡迎。嗱，喺2002至2003嘅球季咧，其實當時我仲一心為香港足球好咧。咁當年嘅香港足球聯賽咧係冇人贊助，咁啱巧咧，嗰陣時我就代理咗意大利一個品牌 A-Line 嗰個 Sport 咧，咁亦都係足球產品嚟嘅。咁亦都當時嘅拍檔就係費士達啦、蘇拿啦、卡林堡啦咁樣，咁大家都係足球人。咁喺香港發展，咁當然我希望都係可以做啲嘢啦。咁咁啱巧，足總係冇人贊助。咁當時幫我做嘢嘅梁瑞榮啦，同陳慶榮同我講，足總係個聯賽冇人贊助喎，不如我哋贊助啊咁樣。咁我亦都應承咗去贊助。咁喺整個過程裏邊咧，其實好唔開心嘅。咁唔知係咪因為呢件事佢哋會將我黑名單咧？就係我哋嘅贊助費。咁當然有啦。咁當年我仲贊助埋愉園啦，我好記得愉園嗰年仲攞到呢個聯賽冠軍添，着住我哋嘅波衫，其實本來好開心。咁而贊助足總當時嘅合約裏邊，我哋會分3期俾錢啦。咁另外就贊助埋所有每場波使用嘅足球啦，足總好職員嘅啲服裝啦，現場記者嘅一啲嘅背心啦，每一場波我哋仲會搞一啲嘅獎品最佳球員最佳球迷咁送現金同埋獎品俾啲球迷，希望搞黃嘅球市啦。咁喺香港隊嘅賽事我哋可以係有啲咩嘅支援，我哋都會做。咁本來第一期我哋一簽約，我哋俾咗第一期嘅錢咧，就係個贊助費嘅50%。咁第二期嘅錢咧就係25%咧，就會係喺1月嘅時候俾。咁而最嬲尾嗰期咧，就係當球季完咗，每樣嘢冇問題咧，咁我哋就俾埋最後嘅25%嘅。咁亦都喺合約裏邊咧，同嘅足總嘅合約裏邊咧，係定明咧，我哋每個月咧係可以有1至2個場地咧，係可以做宣傳。咁點解會咁做咧？就係因為我哋既然間贊助咗院會啦，咁亦都好希望咧係做一啲嘅青少年嘅足球訓練啊。咁所以咧就希望每個月有1、2個場地咧，就同院會合作去搞一啲青少年嘅活動希望俾啲訓練青少年咁亦都可以推廣我個品牌咁樣去做嘅。咁開始就相安無事咁，但突然間咧有一日咧，我秘書咧就收到
足總嘅傳真咧，因為嗰個年代係 fax 嘅啫，冇而家有 email 又成咁多嘢。咁就係有一個表格寄嚟俾我哋咧，就話我哋可以揀球場每個月咁樣。咁當然啦，我哋好開心啦，梗係去揀咗個球場，跟住覆返呢個足總啦。咁但係估唔到咧，第二日我個秘書就收到個電話，就係佢俾足總某一位嘅主事人咧就責備，就話你哋係咩人啊？點解你哋同我哋攞場咧？你哋冇權去攞場嘅喎，咁樣嗰陣時真係覺得好奇怪，因為我哋係有合約噶嘛。咁而我哋點解收到佢嘅 fax 咧？係咪？咁你嘅傳真都係寄得俾我哋，咁我哋自然就會揀場噶啦。咁但係結果咧，我哋係冇根據合約可以攞到場。咁呢個第一個咧已經係有啲真係幾納悶嘅。咁唔緊要啦，算啦。嗰陣時因為當時嘅足總主席馬天康咧都係朋友啦，咁當然算啦，咁小事，好啦，我哋自己做活動啦，咁去做宣傳啊，或者自己搞一啲足球學校啊，或者其他嘢咁樣。咁呢件事當算數。咁但係突然間咧，去到大概10月11月陳慶榮咧就睇完波翻嚟同我講，因為佢去睇完港會一場主場嘅賽事。咁就同我講咧，原來喺港會場當日咧，完全冇廣告牌，乜嘢都冇。作為一個聯賽嘅贊助商，無論嗰場波係點樣喺邊度踢，我哋嘅廣告展示咧係應該必須有嘅。咁嗰個聯賽都定名為 A-Line 香港甲組香港足球總會 A-Line 甲組聯賽咁樣噶嘛。咁場地嘅廣告板咧，諸如此類應該一定有。咁我哋就同足總諮詢啦。咁足總嗰位嘅話事人咧就話：嗰場波啲波都冇人睇，所以咪冇擺牌咯咁樣。嗰一刻咧，真係覺得好離譜。咁點算啊？咁亦都我哋直情講，我哋強烈要求喺無論喺咩賽事，總之嗰個聯賽裏邊，無論喺邊度踢，我哋都應該有呢一個我哋嘅品牌展示。因為無論邊場波，我哋都有一個最佳球員同埋最佳球迷嘅一個活動噶嘛，係嘛？咁我哋會現場送一個禮物俾佢哋噶嘛。咁結果咧，估唔到後來咧，有幾場港會嘅場咧，都仍然係嘅比賽，仍然係冇展示到嘅。咁嗰刻咧真係好唔開心。我覺得即係呢啲係完完全全係唔履行合約精神。咁喺1月份嗰期嘅付款咧，本來我都已經想唔俾咁，但係結果我都俾咗。咁算啦。第一，球圈好多都係朋友；第二，足總唔專業或者唔專業化。咁但係嗰位嘅高級職員嗰個話事人咧都識嘅，都係朋友。咁唔想嘈，咁結果咧就繼續啦咁樣。我哋冇欠佢一個波。嗰季我哋贊助咗起碼500個足球，所有記者嘅背心嗰啲足總職員啲制服我哋乜嘢都俾齊。咁差唔多去到季尾啦，打完晒啦，咁院攞咗冠軍，我哋好開心嘅。我哋贊助個球隊攞冠軍，咁院會亦都同我哋好開心，因為嗰陣時官生做領隊啦。咁喺服裝方面咧，我哋好滿足到院會嘅要求，而且當年我哋仲有埋波砵嘅，咁所以佢啲球員着嘅波砵咧，好多時都係着我哋提供嘅波砵，而我哋嘅波砵嘅質素咧都幾 OK，咁大家都好開心。當然攞到冠軍對一個品牌嚟講，贊助咗一個冠軍隊係非常光榮嚟嘅咯。咁我諗住 OK，等佢 conclude 咗所有嘢，球季完咗咧，咁我哋算啦，都預備喺個頒獎禮做完之後咧，
就俾埋尾數。咁但係點知咧？我哋得到嘅通知就係我哋嘅頒獎禮幾時？我哋留咗2個位俾你嚟參與食飯嘅咁樣，你哋到時派人嚟啦咁樣。呢一刻咧，呢一個行為咧，真係令到我非常震驚，亦都好嬲。因為作為一個咁大型賽事嘅贊助商，係一個冠名贊助商。贊助咗咁多，你嘅頒獎典禮係咪理論上我係其中一個頒獎嘉賓咧？我係咪應該係起碼都有幾個位置俾我哋嘅高級職員又好，我哋啲股東好，我哋嘅董事好去做頒獎咧？雖然當時我從來嗰一季咧，我因為太忙，我成日都唔喺香港，都係由我個拍檔去做。呢個去頒獎去成做所有嘅嘢，我亦都唔係覺得好威風，或者希望做好件事。但係點可能淨係話俾我聽去叫我哋公司去食飯咧咁樣？咁好嬲，因為呢一個足總當時咧，其實3番4次咧已經違咗約，咁所以咧最後咧我就。雖然我啲股東都唔係想，佢哋都話算啦咁樣，但係我結果忍唔住，我最後一期咧，我係冇俾錢，我拒絕去支付，因為我要求佢哋俾一個合理嘅解釋俾我哋。咁但係咧跟住整件事就好似石沉大海咁。嗰位嘅主持人咧，係從來冇解釋過，冇任何回應過，咁所以令到好唔開心。嗱，咁唯一我可能會得罪足總嘅就係呢件事嘅啫。其實，咁點解我會被列為不受歡迎咧？同時間，當時贊助足總係我個品牌，我間公司，唔係我個人。雖然係我決定。因為我愛足球，咁但係都唔應該將我去列為不受歡迎㗎，係咪？咁而且其實好老實喺好多年香港揾嘅外援啦，好多嘅外隊嚟，包括曼城嚟過啦，包括水晶宮啦、溫布頓啦，好多球隊曼聯啦嚟，好多都同我有關，亦都係我安排，我又冇欠過足總任何嘢。我都係希望為香港足球帶嚟啲氣氛啫。咁點解會將我列為不受歡迎人物咧？咁樣咁而事實上，我係唔係2023年個球季完咗，我被通知列為呢個不受歡迎人物喎？係喺2010年隔咗咁多年之後，我帶伯明翰翻嚟，我哋收購完伯明翰。好開心，我哋成為第一個中國人去踏足英超嘅球會去管理。咁突然間喺呢個比賽之前先收到呢個消息，咁我覺得呢個係好唔專業咯。其實唔緊要嘅，如果我真係做錯咗咧，你罰我咧，我覺得係好啱嘅。我仲記得我喺愉園，我喺港會嘅時候咧。因為一場預備組賽事啦對東方嘅預備組賽事，我係真係忍唔住氣啊！咁踢咗矛波，仲應該係踢咗金寶華同埋梁錦輝。咁而當時我已經係教練，亦都係知名教練。咁結果咧係仲被罰咗半年。我覺得心甘命抵，因為應該嘅，即係作為一個曾經嘅教練。而當時都係教練帶住預備組踢波，幾年間踢矛波，咁罰重啲係啱嘅。OK，咁但係呢個黑名單呢件事，你完全都冇通知我，完全冇俾到任何理由，時到今日2025年都冇辦法知。但係咧喺
唯一可以睇到呢件事嘅咧，就喺網上一啲嘅情況裏邊睇到，同埋嗰一次嘅通知我，但係冇正式公佈過。呢個咧就可以證明咧，我哋香港足球總會咧實在太唔專業啦。嗱，呢一方面咧，真係痛心嘅，因為我哋香港足球咧，其實本來係一個可以做得好好嘅一個體育產業嚟嘅，但係我哋作為領導嘅香港足球總會係咁唔專業嘅話咧，就無怪啊！我哋香港足球到今日為止咧，都係冇辦法可以重振。我講呢件事咧，其實唔係為自己去申冤，我係希望等大家知道，其實我哋長久以來咧，都係存在咗呢種嘅問題。我哋太唔專業。而家嘅足總，我可以肯定講阿山，阿啟山佢係好有心，我哋可以睇到。咁但係一個領導有心，即係等於一個老闆有心，係唔足夠嘅。你一定要一個好專業而好實在嘅團隊去做先得。以前業餘時代，我哋可以係大家馬馬虎虎啲，但係職業時代，我哋做咩嘢都好咧，係應該咧係好有制度。無論升降制度、處罰制度、紀律制度甚至編排比賽嘅制度，種種我哋應該係要一種咧係好專業嘅態度去對待咧，咁我哋先至有機會創造到一啲嘅氣氛，令到球迷對你有信心。而事實上，我哋都可以即係大膽講啦，因為正如我呢個節目，我點解叫做應講就講？除咗係如話應講就講之外咧，就係應該講就要講。我哋香港足球冇辦法係保持到以前嗰種嘅情況，除咗個足球世界好多方面嘅嘢之外，我哋最重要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從來冇真正職業化，冇真正嘅職業制度去處理好。咁我好希望咧，而家Eric 或者甚至而家文體局嘅 Rosanna 佢哋咁年青有為，同埋佢哋咁有心之下咧，或者佢哋係咪可以去重組一下，真真正正係去培育一班人才出嚟，去為香港足球做啲事。點解咁講咧？其實大家都睇到過去3場嘅香港隊咧嘅主場喺啟德，證明我哋香港有球迷。雖然有部分嘅球迷都係組織翻嚟，同埋足總做咗阿啟山佢做咗一啲嘢去令到氣氛好好。咁但係無論點，呢班都係球迷嚟㗎。如果我哋能夠將呢個氣氛落地到每一個地區，屯門區、荃灣區、南區、北區，都去咁樣去做，而有系統性嘅令到球迷有歸屬感，而我哋有制度令到一個公平競爭去有升降制有能夠一種嘅真係嗰種比賽同埋嗰種嘅感覺，又逐步喺青訓裏邊做多啲嘢，而我哋唔好盲目去幫人哋養仔請咗一啲喺其他地方都揾唔到食嘅外援嚟做歸化球員，做乜嘢本地球員，結果我哋每場波咧經常見到咧係6、7、8個外籍球員，而本地球員咧就越嚟越狹窄。咁其實我哋一定要改革，如果唔係我哋邊度有機會？我哋本地球員冇機會，即係話本地足球冇機會，冇辦法重生。試想日本、韓國，佢哋能夠係有今日喺世界足球嘅地位，就係因為佢哋真真正正培育本地人才。幾多個精英計劃都冇用，如果你本地人唔得，係咪？咁所以咧，我好希望咧，亦都喺度係希望球迷明白，鬧好容易嘅，或者我哋係咪如果有
一個好嘅意見咧，多啲分享，多啲嘅支持去俾而家咁有衝勁嘅Eric 同埋 Rosanna 佢哋可以咧係去做一啲嘢，真真正正將香港嘅足球咧係重整好、重振好因為香港足球如果好嘅話咧，其實對香港都好嘅，係對經濟啦，對香港嘅後生仔佢哋嘅嗰種嘅身心健康都係好大幫助㗎。我哋而家近年我哋嘅青訓好似亦做得好好，我哋嘅甲組、乙組、丙組、女子隊、青少年每方面其實都做得唔錯，就硬係當一個球員做幾努力去訓練，由兒童隊去到U23，結果 at the end of the day 咧，佢哋冇機會成為職業球員，因為我哋夾埋而家得9隊職業隊每隊職業隊平均只係得4個崗位係俾本地球員，而且佢哋通常都係配角，咁人工又低，咁點解我哋唔試下？我哋將投放喺外援嘅資源多啲，係擺翻喺本地球員，譬如我哋得3個外援，而其他唔愛嘅外援限額嘅資源就愛嚟投放喺本地球員，俾佢一個有希望嘅將來，俾佢一個明白到做足球員都可能生存甚至可能係穩定嘅一個行業，咁令到佢哋嗰個可以投入去踢波，逐步踢得多就會提升佢嘅水準，咁樣香港足球先至有救。咁好啦，突然間咧就好似我講應講就講，我突然間講我應該講。咁講多咗嘅呢集，咁希望大家咧唔好介意，咁亦都好希望咧大家身體健康，多啲踢波，多啲享受足球因為2026年嘅世界盃啦，咁亦都希望咧Eric 同Rosanna 佢哋呢啲咁有為嘅下一代咧，佢哋能夠帶領我哋香港足球咧係重振啦，咁亦都希望多啲我哋本地球員係成長啦，踢多啲波，或者有一日佢哋憑佢哋嘅表現實力係搶翻佢哋應該有嘅喺香港足球嘅席位啦。咁 OK 啦，咁今日講到呢度，唔好意思咁下次咧再同大家分享啦，拜拜。